以下節目部分內容涉及危險動作，切勿模仿，敬請家長留意。得閒出嚟踩下單車，真係人都精神啲啊！哇！佢哋真係好堅啊！阿生點稱呼啊？余心怡係香港花式單車代表隊嘅成員，攞過7屆亞洲冠軍，首車出神入化。哇！喂，彭琪，聽講你集跟住擂台都會挑戰下啲運動員嘅喎，今日就特別帶兩個勁人嚟會一會你，睇下你有幾勁。而何永泰同盧文輝就係單車球高手，打遍亞洲無敵手。唉，勁鬼勁馬咩？之前嗰6集挑戰啲嘉賓，我次次都輸嘅，搞到成日俾人問我係咪真係咁屎？你又攞到咁多冠軍，我點敢挑戰你哋啊？咁你又唔好咁講，我哋今次鬥4個回合，第一個就你話事啦。咁着數，第一個回合已經鬥快啦。睇嚟個個都準備好晒，邊有一番惡鬥？咦，彭生，點解你嗰個係電單車嚟㗎？哇！集我都輸，終於贏翻次啦啩？咁都得，你揸住電單車就梗係贏啦，有冇矛啲啊你？切！又係你話俾我話事嘅，我仲諗住去日本參加呢個越來越嘅單車賽，係咪唔得啊？哇！果然有我咁犀利啊！啱咧又話我矛啫，而家換翻架單車同你哋鬥，費事你話我蝦你哋嘅。哇，彭生，改行送石油氣啊？咁咪就係咯，做乜揸住架送石油氣嘅單車啫？我哋今個回合鬥花式單車啊！冇問題啊，憑呢架車玩花式一定冇問題啊！呢架車啊，好讓你兩隻手贏硬你啊！咁睇下點啦！哇，彭琪，你好型仔啊！估唔到你咁勁啊！犯規啊！1分咋？成2分嚟噶，都講咗你架單車唔啱噶啦。咪就係，你幾時見過人哋攞住保齡球玩掟9格過3關啦？又係喎！而家彭琪同埋余心怡都各贏1個回合，嚟緊呢個回合梗係我嘅強項單車球啦。又好，但係點鬥法先？我哋得1個龍門啫喎。咁我哋咪鬥射波咯，射得高分我贏。一於咁話啦，於但係彭生你架車咩話？又唔啱？我呢架單車唔係送石油氣啦啩？我平時出街都踩佢㗎咋，又唔得啊？幾位不愧係單車嘅高手，真係想做邊個分牌都得。但係彭生你就，唉，彭生硬係唔聽人講嘅你。等我哋睇完呢個一柱擎天關過關之後，再嚟鬥第4關啦。唯有係咁啦，睇嘢啦。贏出！頭先咧，我哋1人就贏咗1個回合，今個回合我哋鬥啲乜嘢啊？等陣先，你頭先第1 round 用電單車唔公平，我唔服，上訴。咪就係，今次要鬥快，我哋今次咧就用呢個健身單車。健身單車咁益我嘅，我平時做 gym 都踩佢嘅咋，實贏硬你哋啦！睇下點？睇下點啊！好，夠鐘。呢個回合彭琪勝出，贏咗啦！贏咗啦！我贏咗啦！真係贏咗啦！好嘢喎，彭琪，終於贏咗喎！咁你又唔好咁讚我，我會面紅㗎。其實咧，我好佩服你哋3個㗎。嗱，單車球咧就神乎其技，你玩花式單車係出神入化。得閒幾時教我2招啊？好啊，冇問題啊！我哋得閒約個時間出嚟再玩過啊！好，就咁話。嗱，今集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喺呢度同大家講一聲。